點啊？我嘅歌聲係咪令到你哋觸電咧？係咧，係咧。哎呀，真係觸晒電啊！好似有一道電流過全身咁，電到我全身震晒。咁嘅話就啱啦，你哋可以走啦。如果搭冇觸電嘅感覺，就會俾胖虎教訓。你哋真係慘啊，辛苦你哋啦！真係好想俾胖虎試下乜嘢係真正觸電嘅感覺啊！要唔要試下？充電衣，充電？即係儲起啲電力咁解啊！舉個例，當你用筷子摩擦頭髮，啲頭髮就會豎起，咁咪因為有靜電產生。將呢件充電衣貼住肉咁着上身，佢就會將你活動身體嗰陣產生嘅靜電儲起。只不過有一件事一定要注意嘅。哎呀，大雄去咗邊啊？咁樣係咪真係會儲到電㗎？講起上嚟，頭先真係好離譜。到而家都仲有耳鳴啊！好啦，又要揾佢哋試下。超級無敵奇蹟作電電，帶大家飛一飛。我嘅歌聲可以發出百萬伏特的電力，好犀利呀！好美。大雄都唱得好難聽，胖虎聽到都會嚇親。我哋走啦！加速愛情令人發光明，唔知唱咩總之講。點解突然間全身痹晒嘅？咁就好似觸電咁啊！超級無敵奇蹟作電電，到大家飛一飛。我嘅歌聲可以發出百萬伏特的電力。嘅會咁奇怪嘅？佢明明唱歌好難聽㗎。點解令人有觸電嘅感覺嘅？話唔定大雄係唱歌嘅天才嚟啊！點啊？有冇觸電啊？胖虎唱嘅歌係咪完全冇得比咧？你講咩話？大雄佢究竟去咗邊度啊？件充電衣冇接到呢條地線，如果充電衝過龍就大件事噶啦！話你知，除咗我之外，唔准有其他歌手唱歌令人觸電啊！係啦，聽講多田將輝喺河邊拍緊戲啊！多田將輝好想睇啊！多田將輝嚟咗啊！唱歌又紅，拍戲又紅嗰個，行啦！我又要去呀！咪走啊！你話你唱歌會令人觸電啊嘛？係咁就唱俾我聽下啦！但係我而家趕時間啊！我叫你唱你就唱啊！好，我知道啦。好啦，喂呀喂，富貴呀，等我問下你，世界上有邊個比你行得更加慢？點啊？有冇觸電啊？一啲觸電嘅感覺都冇咯。咕咕咕，不急咕咕咕，觸電啊觸電啊觸電啊！你呀你停啊！要快啲先得啊！多田將輝啊！請你做我女朋友啦！吓？哦，好對唔住。呢種係觸電嘅感覺，我哋結婚啦！哇！咩事啊？你哋喺嗰度啊？咩話？小朋友演員受咗傷，我已經盡快揾人過嚟頂替㗎啦。主演嘅多田將輝一陣要去開演唱會，我哋已經冇乜時間㗎啦。唔好意思，請問有人話多田將輝喺呢度拍緊戲，係咪真㗎？係觸電嘅感覺啊！嚇？一於就揀你啦！正式開始拍攝，後面嘅人保持肅靜。點解會係大雄嘅？預備 ，camera。我問你，你係咪真係太郎啊？冇錯係啊！哥哥，我好掛住你。佢講得咁生硬㗎。不過有觸電嘅感覺啊，話唔定大雄係做戲嘅天才嚟啊！哥哥，我哋一齊跳舞啦！
就好似以前咁。啦啦啦啦啦！玫瑰細佬，哥哥，好啊好啊，好有觸電嘅感覺啊！大雄啊！嗰啲係我哋一齊嚟啦！哥哥，太郎，唔好啊！觸電啊！發生咗咩事啊？小朋友啊，傾兩句得唔得啊？咁多位，大家今日專程過嚟呢度捧我場，多謝你哋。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，令人睇得安全又放心，可持續發展嘅演藝活動。嚟，大家一齊嗌口號，你與我一起。我要咁樣做到幾時啊？因為要盡快用晒你儲起咗嘅電力，所以冇辦法啦。點會咁㗎？